屌撳錯仆街，都啱啱撳錯掣啊！左邊身啊嗬。去咗邊度嚟啊？收睇。朗文。呢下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大佬，點估到呢樣少少做？佢話你我可以咁靚嘅，可以係咯，相當無敵。轉身就係今日有個12號又跑咗嚟啦啫。其實有啲財政嘅嗰個好似，次次都嘅咪出好多。邊個？吹水個龍點都咩啊？我攞緊嘅。佢講緊自己啊嘛。咪七啊。哦。咁我絕對唔係咪七，我係高過咪七。係咪貪貓啊？你講嘢咁似唔係貪貓啊？會嚟啦，都係要睇下後續手法做一爆。
即係嗰邊。起手。block 㗎一號係都係，block 期啊！好多啦咩？啊呢個好重口，我見你試嘅幾中陣嘅樹碌。只用嚟交叉嗰個做一分啊！好似係啊，好似係94。一個直射，一個直球。我哋成多咁多人睇嘅。哇！靚波！哎呀！哇！靚波！太棒啦！唔計咯。咁又唔好，你啱佢幫我俾錢先。我知你係打得知係呢啲咪叫燒手？人哋嗰啲三貓，三貓啊！你睇球證手勢，啱啱諗住睇球證手勢，你係前一係人哋同埋咧，真正嘅 time out 咧係球證吹咗 time out 先至 time out 嘅，你唔可以咁急。我知你都做緊運動，你已經得㗎啦，好似好似人。好似下次整個課前整個 WiFi 出先。呢個收咗先冇用到。係啊，好似阿基咁。打到上手。哎呀！快一啲，捐開晒咯，你諗到59。計唔計啊？計唔計？計。左邊啊嗬？係。我係腳高人啲啊！呢叫打工。扣
係仲要阿 U 第一日嚟，第一日係。係啊，你唔話聽，我覺得一定過嚟幫手啊嘛，佢哋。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先咁開心啊嘛，勁開心。即係如果呢個同三仔成日咁出嚟幫手，佢都好開心㗎，學生哥。而家做咩啊？專職做呢啲啊？間一兩科嘅。嚴格嚟講，我唔係一個學生。不過揾阿湯揾多啲助手。如果你真係溝唔到，做咩唔揀啊？有啲件衫啊。參歐個手勢係點㗎？韓正換人嗰時係咁，參歐手勢係咁樣，或者咁樣，嗰啲係唔同嘅。邊個啊？即係而嗰邊就係邊邊站？即係星期六日或者佢假日，咁如果我又係假日，咁我同你爭。不過佢都冇乜所謂，佢話我叫佢下次有嘅話叫我。佢忙過我啊嘛，佢又係比賽嗰啲，我好少
超比賽，我冇打出邊球隊。你哋咪有自己球隊咩？爭唔爭人啊？多唔多人啊？你哋唔係要講究啊！ 10嚟個㗎啦。睇下已經玩咗兩個冇5個人。我啫，啱啱好夠又有幾個月㗎啦。好啊，好過之前打學界得7個。呢個左邊翻嚟咯，翻嚟。哦。就要咁樣。咩啊？即係你邊邊係走翻你邊邊嘅，要照你呢邊走你邊邊。真係
你右邊冚咗啊！2分嚟有加油邊睇唔到啊！依家1-2分唔係好緊要，唔係啊，係啊，你預賽先啦，step back 3分，猜到冇？好似入到喎，好似好似啫。